第一個坐 supermarket 嘅車，好興奮喎！喺度踢腳頭先，喺度笑，係咩？踢動啊！好似好 enjoy 喎！嚟喺呢邊。係車周圍嘛？好啊！開心啊！係啊，好開心。好好玩啊！唔係喎，好好玩啊！本來眼瞓都精神晒。係咯。腳喺度踢先。係咪踢啊？笑得咁開心㗎。係咪好玩啊？我哋前進。